係啦，咁所以如果要想練 jazz 嘅人咧，一定係唔可以 skip 咗呢個 chromatic 嘅 scale 嘅，個實用性好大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嘗試去 explore 下最基本嘅 chromatic 嗰幾個音啦，即係可能 G sharp A B flat B 啊嘛。跟住咧，或者係呢一個由上面攞翻嚟，即係 G 攞翻嚟 F sharp F E flat D。佢嗰個嘅喺 jazz 嘅 application 咧，其實好大嘅。咁你可以我哋試下聽一聽咁樣啦，好冇？係啦，咁所以咧嗱，我哋 roll 試下4個巴嗱，大家同我一齊試好 ，OK，1 2 3。落嚟啦。落嚟。落啦。係啦，咁我都係講嗰句，順唔順意好唔好聽咧，你自己作定斷。咁如果你覺得 OK 舒服好聽嘅，咁記住繼續練呢一個。